上集我哋喺金門感受咗戰地文化、摩洛哥風情，品嚐咗溫體牛火鍋等嘅美食，坐上螺旋槳飛機直飛台北啊，繼續旅程。今集我哋嚟到西門町，充滿咗熱鬧潮流嘅氣息。今次入住咗一間又靚又正嘅酒店啊，房間設施都係一流㗎。早餐啊，仲有好好味嘅牛肉麵啊，一個字，正啊！今次呢間酒店從捷運西門町站6號出口出嚟，直行到咗路口之後呢，轉左，一直行大約4分鐘左右呢，就會到㗎喇。索拉里亞西鐵酒店都算係呢一個區最高嘅建築物之一啊！無論日頭同夜晚啊，都係咁突出嘅。踏入酒店，感受到嘅呢係截然唔同嘅輕鬆感覺啊！特別係呢好日式嘅佈置啊。Check-in 大堂位於6樓啊，以木質家具、柔和燈光打造日系簡約風，低調優雅，感覺啊好舒服啊！攞咗房卡，一齊去睇下今次入住嘅房啦！影片開始之前，大家記得訂閱同埋開啟小鈴鐺啊！你哋嘅支持係我哋創作嘅最大動力嚟㗎。好啦，一入到嚟呢間房呢就有個位啦，右手邊呢就可以俾你擺行李啦，下面可以有拖鞋啦、夾萬啦、睡袍等等都喺呢度嘅。咁跟住呢就會左手邊呢就有個日式嘅裝飾品啦，同埋呢有個全身鏡可以俾你呢出門之前呢執下個樣嘅。好，跟住行入去呢。首先嚟睇下間睡房先，就係雙人床啦，2張床嘅，今次係2張床嘅。咁咧呢一邊咧仲有張台仔咧，可以俾你擺呢個電腦咧，可以喺度工作嘅。咁咧轉翻過呢度睇下先咧，跟住2張床前面咧就有張梳化，同埋咧對住電視，電視咧就係可以直接收睇 YouTube 啊、Netflix 嗰啲等等嘅。咁呢一邊嘅櫃咧就有哇好靚個茶壺啊，好日式嘅個茶壺。佢除咗有2支水之外咧，我哋睇下咩先。佢有呢個烏龍茶，仲有呢個金酸綠茶，仲有咖啡啊、奶茶等等。下面咧仲有個雪櫃嘅，開嚟睇下先，就有2支水。都應該係免費嘅。好啦，睇完呢度呢，哇，好大個窗簾喎，真係要拉開睇下個 view 得唔得先？係啊，1、2、3，哇，好大個窗啊！係啦，我呢個位呢，就係可以望到台北車站同埋呢個新光3越嘅。咁大家會唔會覺得好好奇？點解呢？一邊就望到台北車站、新光3越，一般人蒙查查呢，因為咧呢個方向呢就係總統府嚟嘅，咁啊為咗安全理由呢，就睇唔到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因為呢回頭睇呢間房啊都相當之寬敞啊，同埋呢即係樣樣都有，又分得好清楚啦。一邊係睡床，就一邊係呢個梳化。好，我哋繼續睇埋個 toilet 先。行翻出嚟咧，就睇得到呢個入嚟嗰個空間啦，係咪？咁咧獨立廁所咧，佢真係日式嘅獨立廁所，因為咧有一間房咧係專門咧係用電子馬桶嘅 toilet 嚟嘅，咁閂埋門咧就係可以好獨立咁閂埋去。
另外一邊咧就係沖涼房啦，睇下先。哇 ！L 型嘅鏡啊，真係好大啊，令到咧成個空間感咧非常之闊落啊，好正啊！跟住呢一邊咧就係一個花灑同埋淋浴間啊。我睇下先嚇，特別要講下嘅咧就係佢係日本品牌嚟㗎嘛，呢個索拉尼亞。咁佢用嘅無論係沐浴露啦、洗髮露啦、洗髮乳啊或者護髮素等等咧，都係 Polish。日本皇室都係用呢隻品牌㗎，所以好鬼正。今晚真係可以要試下先得。開下嗰啲櫃仔嚟睇下先。呢個咩嚟嘅咧？我都唔知啊，陣間問下人先得。落去問下個 reception。呢度咧原來係一塊鏡嚟嘅。幾盞櫃喎，收埋喺呢個書台嘅下面。喺呢邊嘅櫃咧，就係仲有呢個熱水煲啦、杯嘅，同埋玻璃杯同埋咖啡杯嘅。仲有一個抽濕機啊，同埋咧可以俾你烘乾啲衫嘅。如果咁啱遇着落雨，啲衫又濕滴滴想抽乾咧，咁都唔使落去俾錢啊！呢度都可以抽乾佢。仲提供咗空氣噴霧啊，令到房間咧保持潔淨嘅環境。呢個細節位啊，真係加分啊！好，喺呢個位掃過嚟俾大家睇下，非常之闊落下，一啲都冇壓迫感啊！即係好多時西門町啲酒店咧都好窄噶嘛，個 view 又唔得嘛，佢兩樣都冇，夠晒闊落，而且個 view 都 OK 嘅。6樓大堂咧，仲有幾樣設施咧可以介紹一下喎。咁6樓 check in 完咧，就會有個偏廳俾你喺度休息嘅。咁啊，有報紙雜誌可以睇啦。咁一路行落去咧，都會有啲藝術裝置嘅擺設㗎，好似呢個就有啲日式，有啲台式嘅圍爐取暖嘅感覺啊！咁去到最嬲尾呢個位咧，其實咧，除咗睇到好靚嘅風景咧，呢邊咧係有水啦、咖啡啦、茶咧係自助式嘅。咁呢邊咧係可以望得到車來車往嘅大道嘅，係啦。咁咧行去呢邊睇下先，呢邊咧。好啦，入嚟呢邊咧有幾樣嘢重要嘅設施可以講嘅。第一個咧就係呢一個啦，就係自助嘅寄存行李嘅地方啦。前面咧就有個地方咧俾你磅重嘅，呢度。前面咧有地方俾你磅重嘅，跟住入去咧就自助式咧係去寄存行李啦。點自助法咧？就係你揾咗個地方啦，好似呢啲咁啦，咁你就擺行李啦，或者好似下面咁擺咗行李之後咧，就根據佢咧就 set 個密碼，咁啊方便你咧去行街咧唔使帶住一個好大嘅行李啦，係相當之方便嘅。冇錯，我聽日 check out 嗰陣我都要擺下。咁咧佢個最大嘅尺寸大概係篋裡面啊，呢啲櫃裏面咧可以擺到20寸個篋嘅，係啊，20寸以下都擺得入去裏面嘅。下面嗰個就可以大啲嘅，我聽日試下先知。好啦，睇埋咧左手邊咧都有幾個特別嘅設施可以同大家講下嘅，就係呢一邊啊。大家估到咩名咧？第一個咧，佢有一個專屬嘅 smoking room。如果你有食煙需要咧，就可以入去自己閂埋道門食啊。佢都有除臭機嘅，係啦。咁佢都提醒大家啦，吸煙危害健康嘅，冇錯啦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就係 laundry room， 亦都係自助式嘅。我尋日睇過噶啦，都細細地嘅，真係窄窄地。
不過咧都有啦。下面洗衫，下面呢度洗衫，轉，跟住咧上面咧就乾衣，係啦。咁佢同埋教埋你點洗嘅，教埋你點洗啦。同埋一次咧好似係50蚊啊，咁都夠洗一機噶啦。係啊，有嘛？50蚊應該係包晒呢個洗衣同乾衣嘅，咁我覺得都 OK。咁如果你想喺度等咧，就雜雜地嘅，不過咧就可以斟杯冰水啦，所以佢個製冰機喺度俾你裝下喺度等啦。個空間就係咁樣洗衣嘅。OK， 仲有一個推出嚟咧，就係 gym room 啊。今日做運動先。去 gym room 咧係要拍卡嘅。好，我睇下先。有打籃球啦、跑步機啦，最基本嘅設施咧，呢度都係充足嘅。咁 sit up 啦，同埋咧有啲軟墊啦，同埋有水嘅。咁呢度都有 locker 嘅，咁佢俾你擺衫啊、擺毛巾啊咁樣，係啦。對住個環境都相當之唔錯㗎。正所謂一日之計在於晨，喺索拉里亞西鐵酒店，早餐唔單止係補充能量，更加係一場美食嘅冒險啊！日本嘅精緻料理、台灣嘅在地小食，通通都能夠喺呢度一次過品嚐啊！令到你嘅早晨呢，唔單止食得飽，仲食得精彩啊！一面食住呢個台灣嘅巴龍，嚟一個總結啦，就係我覺得咧，呢個索拉里亞西鐵嘅酒店嘅早餐咧，喺西門町嚟講嘅酒店嚟講咧，我覺得都係數一數二啦，因為佢種類非常之多，中式、日式、西式、台式，連印度嘅咖喱都有啊。咁我有幾樣嘢咧，我覺得特別係值得推介俾大家，就係嘅台灣牛肉麵啦。台灣涼麵啦，仲有個台灣嘅涼粉啦，呢3樣嘢好有特色嘅。咁如果日式少少咧，我覺得可以試下佢嘅納豆啊。如果你敢食嘅話，如果唔敢食咧，可以食下佢自家整嘅豆腐啊。同埋咧，啱啱一開始食嗰啲京都小四碟啊，嗰啲都係好有特色嘅。由6點半咧可以食到10點半，4個鐘慢慢坐，悠悠閒閒咁食完再去行西門町啲街咧，都幾好㗎。唔使咁講啊嘛！今集介紹嘅索拉里亞西鐵酒店，無論日頭同夜晚都一樣咁迷人啊！喺熱鬧嘅西門町裏面，佢嘅環境、設施、服務以及令人難忘嘅早餐啊，都展現出相當高嘅水準啊！喺呢度唔單止係住宿嘅選擇，更加係一段旅程美好嘅體驗啊！酒店側邊呢，仲有一間牛肉麵名店啊！下一集我哋就會從西門町出發，尋找4間各具特色嘅牛肉麵店啊！從台幣100蚊嘅平民美食，到400幾蚊嘅高檔滋味，甚至仲有獲得美食大獎嘅隱世小店啊！牛肉麵小辣，千祈唔好錯過啊！請慢用哦！最後記得 CLSS comment like share 同 subscribe channel 啦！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